Hi， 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就嚟聖誕節啦，呢啲時候咧，通常我都好懶，唔係好想煮嘢食嘅，所以我就會整定一大烹啲炆啊或者燉啊嗰啲咁樣嘅嘢咧，就將佢一份份咁放喺雪櫃，我中意食嘅時候就可以攞出嚟啦嘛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整一個我自己秘製意大利 style 嘅肉醬，但係就唔係意大利肉醬 Bolognese， 兩樣嘢係唔同㗎。咁你最好咧就如果你有嗰個 Crusade 嗰啲Dutch oven 咧，你就可以攞出嚟用喺呢張食譜嗰度啦。但係我自己咧我就會用一個不鏽鋼煲，都可以煮得到嘅。即係你哋冇嘅咧，唔使用錢去買，用呢啲都得㗎啦。或者你用啲嗰啲 non-stick 即係不易結鑊嗰啲咧都得㗎。咁需要嘅材料咧就你見到唔係好多嘅啫，就有西芹啦、紅蘿蔔、洋葱，呢度咧就有啲牛肉啦、豬柳啦。另外香草嗰方面咧就會有一個迷迭香，呢個係甜羅勒嚟嘅。另外有一個乾嘅牛至，因為我買唔到新鮮嘅牛至啊。如果你冇即係揾唔到有新鮮嘅迷迭香或者係呢個羅勒㗎，你可以用乾嘅。另外有2粒蒜頭啦，有一個辣椒，我入邊嗰啲籽去晒㗎啦已經，因為嗰啲籽先至係最辣嘅。跟住咧就有一啲紅酒啦，呢個係茄膏，呢個咧係嗰啲番茄蓉啊，用罐頭嘅。呢個係牛肉湯嘅湯底，另外加埋水，即係一份水一份牛肉湯底，仲有啲喼汁。咁所有食譜啊同埋份量咧都會喺我個網站嗰度有㗎啦。另外當然有鹽同胡椒同埋橄欖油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我要講嘅咧就係嗰個牛同埋個豬肉啊。呢兩個肉嘅你見到我冇用一啲已經碎咗嘅牛肉同埋豬肉咧，個原因係有一次咧，我同超級市場入邊嗰啲姐姐傾偈咧，佢哋叫我最好自己翻屋企搞啊。佢話個原因咧唔係淨係衞生咁簡單啊。佢話原來你喺街市買，譬如咧40蚊嘅牛肉啦，你叫佢幫你搞咧，其實出到嚟得翻30蚊嘅啫。個原因係咧，原來有10蚊佢留咗喺部機度，唔係個肉販唔想俾你啊，係佢塞咗喺部機度，佢要有第二批肉再攪落去，佢先會跌出嚟。咁佢話其實唔係咁抵啊，佢就叫我自己搞。咁我聽完之後我都聽佢講啦。咁如果咧你冇呢啲咁嘅攪拌機嘅話咧，你可以買已經攪好咗嗰啲啦，或者你自己剁啦。但係我有咧，我就會將個蔬菜啊所有嘢我用呢部機攪就算啦。咁但首先咧，如果你有攪拌機嘅話咧，你就用呢一個切條嘅刀片，我哋會攞呢一個咧嚟將啲蔬菜係咩嚟嘅？切晒片佢嘅，切晒條佢嘅。如果冇你就用呢啲去刨啦。咁我而家開咗部機先。個蔬菜攪好晒之後咧，我而家就開始炒咗啲蔬菜先，陣間我先再處理啲肉。落大概2個 tablespoon 嘅 olive oil 啦，然後咧就將呢個我呢支 wooden spoon 好大支，輕輕咧俾啲蔬菜咧吹一出水，等佢唔好濕滴滴咁樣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呢邊炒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攪埋個肉佢，將啲肉咧掉晒落去之後咧。我哋就將一個 rosemary 咧，全部將佢啲葉搣晒出嚟啦，然後落少少牛至，咁咧夾晒落去之後，落啲油、鹽同胡椒，我係想講，仲有黑胡椒，然後冚蓋。好似佢仲辛苦過我咁，炒到啲菜開始咧，佢出顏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變咗透明腍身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個肉落去啦。中間挖個窿啦，等啲肉喺中間啦。然後咧，用支木匙羹，盡可能將啲肉咧就整到佢碎咗佢啦。到呢個時候咧，你見到佢開始已經變咗顏色啦，佢雖然未熟晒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少少喼汁落去先，然後輕輕兜勻佢啦。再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個紅酒啦，煮翻佢大概係2-3分鐘，等啲紅酒煮
一煮咗嗰個酒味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個茄膏落去，之後又係咧炒翻開佢少少啦。依家已經聞到佢非常之香，你睇下啲肉醬，呢度已經夠6個人食㗎啦，加啲意粉㗎。我呢度咧就係落個番茄啦，然後咧就落埋個牛肉湯，再溝水啦，輕輕攪一攪佢。然後用大火俾佢冚蓋，等佢煮滾咗之後咧，收到最細火，再俾佢繼續煮。翻嚟話俾你聽，要再做啲乜嘢？我個肉醬咧，總共俾佢煮咗1個鐘頭30分鐘，用慢火煮啦。中途我久唔久每隔10分鐘都會去咁樣搞一搞佢，好似個巫婆咁樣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試下個味啦。因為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你哋人人買嗰個番茄蓉咧，都唔同牌子㗎嘛，有啲可能會酸啲，有啲可能會甜啲。我呢個啱啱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要落兩個我嘅 secret ingredients。其實如果係其他意大利人啊，或者啲西方人咧，都會覺得冇搞錯，你落呢兩樣嘢。但係我發覺落咗之後真係好食好多咧，就係茄汁同埋蜜糖，唔係砂糖係蜜糖。我就會落啲茄汁落去，其實而家個味道已經好香，我希望你哋喺度可以聞得到。跟住咧落埋個蜜糖落去，之後咧就攪勻佢。攪勻咗之後咧，冚蓋俾佢大火煮多5分鐘，等佢嗰個味道咧撈翻埋一齊，再逼翻埋一齊咧，翻到嚟我哋都仲有少少嘢要落嘅，要調味嘅，我再話俾你聽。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收翻細個火先，因為我哋仲要落鹽同胡椒去調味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用大火嘅話會彈上嚟彈死你嘅，隻手好痛㗎。落少少鹽，跟住黑胡椒。然後咧就頭先仲有一啲甜羅勒，我哋未用噶嘛，將佢捲埋佢一條嘢咁啦，跟住咧將佢切到去，唔好切太幼，大概係半 cm 咁多啦。跟住咧就揼上去。我哋用呢啲軟嘅香草，即係佢個葉好軟嗰啲咧，係要喺最尾先落㗎。唔好太早落喎，除非你揾唔到新鮮嘅甜羅勒，你要用到乾咧，你就早啲放落去，即係喺佢煲之前咧，你就放落去啦。跟住輕輕攪一攪佢。你哋買嗰啲番茄蓉嘅時候，即係罐罐嗰啲咧，盡可能就買意大利入口嘅，因為意大利入口嗰啲咧，佢哋係會甜身好多㗎。如果你買英國入口啊，或者我見到有一啲係西班牙、法國入口嗰啲咧。我唔知點解佢哋係好酸啊！啲番茄出到嚟嗰個味道咧係會酸得好緊要，盡可能用意大利啦，好易買嘅咋，好多超級市場都有嘅。OK， 搞掂啦，可以熄火。等我執乾淨張台，我哋就可以食㗎啦。等我筆少少先。呢個肉醬嘅用途咧係多到不得了，你可以除咗撈意粉食之外咧，仲可以攞嚟做千層麵啦，可以攞嚟焗批啦，即係話中間即係我之前咪教過你哋整嗰個 pizza 個餅底嘅，擺喺中間包住，揾個餅底包住佢，跟住攞去焗，好味到不得了。甚至乎咧，你可以淨係避佢啲肉渣出嚟咧，整麵包啦，嗰啲肉醬嗰啲包仔啦，我而家好想食，但因為佢好熱。有時咧，你仲可以將個肉醬擺向一個baking pan 嗰度，跟住上面放啲薯蓉，再揼啲芝士，再攞去焗啦，多到不得了。所以我每一次咧，我都會整一大烹。
呢個半鐘咧係非常之值得用，因為你煮一大烹可以用喺唔同嘅材料度啊。仲有一樣嘢就係、如果外國嘅朋友你想試下我哋香港人嘅食法咧，就係、serve with 一啲飯啦，跟住煎一隻 sunny side up 嘅蛋咧，即係嗰啲太陽蛋咧攞嚟食咧。我哋香港有一個叫做肉醬飯咧，係會咁樣做，好好味嘅，茶餐廳先有得食嘅，你未嚟過香港你就唔知啊。咁食譜同埋個份量咧，去翻我個網站 lively.com.hk， 有啲咩記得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下次聖誕節再見啦，拜拜。